喲，我係食肉獸，今期突發啊！我同齋姑走咗去近期爆熱嘅一間燒味餐廳。雖然齋姑唔食肉，有我呢個食肉獸喺度同大家窺探下呢間餐廳。呢間餐廳就位於筲箕灣，個名叫燒味獸，唔係講笑。我哋當日11點幾去到，已經有街坊排住隊斬料返屋企。餐廳裏面亦都已經坐滿咗6-7成嘅食客。相信餐廳應該好好生意。我哋一入門口，餐廳職員同我哋講，我哋2位只可以坐4人枱一邊，跟住就帶咗我哋入去裏面坐咗一張4人枱。我哋坐咗一邊之後落咗 order， 跟住職員同我哋講：你哋點咗咁多，會霸晒成張枱喎。呢張4人枱都招呼唔到另外一枱客啦。於是乎可以俾我哋坐埋成張4人枱。首先講呢碗木瓜雪耳豬骨湯，先講個價錢，7蚊一碗。你哋冇睇錯，我亦冇講錯。一碗咁足料嘅老火湯都係賣7蚊，重點係一碗裡面幾嚿大嚿嘅豬肉，個湯好夠味，淨係個湯老闆都已經落足心機及本錢，真係抵飲啊！跟住呢碟係筲箕灣燒鵝，我係點咗下裝。呢碟燒鵝我覺得係今餐嘅 MVP， 個燒鵝皮脆卜卜，一啲都唔覺得油膩，肉質嫩滑，兼且爆晒汁。皮同肉之間帶咗少少油脂嘅香味，簡直係燒鵝界嘅天花板。跟住到金剛脆腩仔，塊皮燒到超鬆化，咬落咔咔聲，肉質完全唔係一般燒腩仔咁死鹹，味道鹹香剛好，肉嫩多汁，師傅做得唔錯。下一個又係另一重頭戲，怪獸叉燒。今次我哋點咗半斤叉燒，塊塊肥肉均稱，仲帶少少窿邊，食落鬆化到震，仲超 juicy，肉質完全唔覺得鞋，甜香入味，食落去一口接一口，個嘴食到停唔到。總結今次體驗，叉燒、脆腩仔、燒鵝3款樣樣都超正，價錢亦都好實惠。好似今餐我食燒鵝下裝138蚊，金剛脆腩仔同怪獸叉燒半斤各85蚊。如果要我揀一個最愛，絕對係會選擇燒鵝髀配例湯，另外再加一隻煎太陽蛋，咁樣食一餐就超滿足啦。但就委屈齋姑食白飯煎蛋同湯瀨粉啦。我哋食到12點幾走嘅時候，門口已經排晒隊等入座嘅人龍啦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